將晒連家私掟晒，安裝完。地下係木紋磚嚟嘅，咁入門口一個獅子櫃，做返個圓門啦。然之後呢度有個轉角嘅衣櫃，呢度有一個拉直器啦。咁入邊係轉角嘅層板嚟嘅，耳筒。咁然之後呢度擺個雪櫃，上邊咧就係飾物櫃，呢個快餐台。轉過嚟呢度咧就係一個樓梯櫃上去，一個4尺嘅床。下邊係梳化，然之後下邊呢個位置係電視櫃。咁呢度係窗嘅景。呢個位置咧有個細窗，所以我哋要畫咗個出嚟啦。然之後去到呢一邊就係廚房，廚房做咗個玻璃吊趟門，咁上邊有個木殼。然之後洗衣機喺度啦，呢度有個連動門。之後呢邊係咪色嘅爐啦，醒盤上邊焗爐，抽油煙機。然之後呢邊呢個架都幾得意，呢個有個櫃桶啦。然之後去到廁所，廁所係做咗個 PD 門，有個緊位嘅。台上盤，呢度有個凌空嘅位置。智能鏡櫃，之後呢度做返個浴屏啦。